唔好太過聽啲政棍講嘢啊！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好驚我哋啲下一代啲後生咧中咗毒啊！我真係好怕，所以唔係啦，我都要出嚟講翻我嘅説話，唔好話淨係有佢哋講啫㗎，有好多聲音先至啱㗎。政府要聽㗎嘛，係咪先？如果淨係得一面倒嘅聲音，咁佢點做嘢啫？一定要有我哋嘅聲音，唔係一定有反對嘅聲音，唔係咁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做人咧，所以咧就係話，要你哋年青人要有智慧去分析每一件事，唔係人哋叫你上街你就上街，人哋叫你着黑衫你就着黑衫，知唔知啊？我係咁多啦，冇嘢講啦，希望你